歡迎大家又嚟到運動冷知識啊！今日咧我哋講個籃球框啊。咁而家咧見到個籃球框咧射得準嗰啲穿針，嗖一聲啦嚇。如果穿大針咧就冇聲啦，入唔到個籃啊嘛嚇。咁但係其實咧原來最早嘅籃球框咧唔係咁樣㗎。究竟係點咧？嗱當時咧係詹士老師咧發明呢個運動啦。咁佢揾個籃掛上咧真係普通，我哋見到裝嘢嗰啲籃啊。個底咧係封咗底㗎。咁所以咧每咧一射波得分嗰陣，哎呀咁尷尬啦，因為個波咧入咗，不過咧就晾咗喺度喎嚇。咁點搞咧？當時咧要工作人員咧攞把梯啊，攞啲竹啊，捅翻個波咧係篤翻佢出嚟㗎嚇。咁你諗下呢個場面係幾搞笑幾荒謬咧？如果而家 NBA 係咁樣，哇真係要打3日3夜先得㗎啦嚇。所以後尾咧有人就靈機一觸啦，好簡單啫，將嗰個籃嘅底割咗佢咪得咯，唔要咪得咯。你話呢個係咪運動史上面嘅偉大發明咧嚇？自此之後咧，唰一聲嘅聲音同埋流暢嘅比賽節奏咧，先至成為可能。今日呢個冷知識係咪讓你對空心嘅籃框充滿感激咧嚇？下次再傾啦。